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。我係 Kelly。咁好耐咧冇喺 YouTube channel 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嚟緊呢一年咧，我哋 Team Kelly 咧諗住咧每一個月咧同大家總結翻上一個月嘅地產報告，咁分享翻有啲數據啦，咁同埋我哋喺前線上面嘅所見所聞。咁希望咧帶到啲有用嘅資訊俾大家，咁大家更加了解溫哥華嘅地產市場嘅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啦 Kelly， 我哋咧就依家3月啦，我哋講一講係啦，上個月2月份嘅地產數字啊，同大家講解下。好啊，地產上個月嘅數據咧就新鮮出爐喎。2月份其實我哋今年咧就有呢個5057個新盤上市啦。咁比起上年嘅2月咧，其實係多咗10.9%嘅。咁相反地咧，我哋嘅成交咧比起上年就反而跌咗10到15%喎。哦，咁價錢方面又點啊？價錢方面咧，其實 townhouse 同 apartment 咧都跌咗少少啦，都還算 flat 嘅。咁反而獨立屋咧，仲有1.8% 嘅增長嘅。咦，咁聽落好似個情況都同想象中有少少唔同喎，唔係話好悲觀喎。獨立屋仲貴咗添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比起1月咁講啦，1月有好多嘅新盤上市，比起同年嘅話咧係多咗40幾個%。嗰陣時大家都好擔憂啊，哇！咁多選擇都唔知點揀好咁樣，咁但係其實2月份嚟講咧都calm翻好多啦，相對嚟講都係一個比較算係平衡少少嘅數據啦。聽講你呢2個月都發生咗好多好有趣嘅事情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㗎喎，關於個市場。哦，咁係啦，呢一年啦，係嗰2個月啫。咁呢2個月咧入邊咧就短短2個月入邊啦，咁代表買家同賣家咧都各自 collect 咗一個 offer，都算係刷新咗個人嘅記錄。咁買家咧喺個市場上邊咧，因為多咗選擇啦，而且經濟層面啦，加拿大多咗不明朗嘅因素啦，咁佢哋都比較謹慎少少啦。我相信係會做足功課啊，即係如果有啲嘢唔 sure 啊，睇咗物業文件啦，或者貸款上面未攞到啲好優惠嘅利率咧，都唔敢貿然出手嘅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咯，會比起對上嗰幾年熾熱嘅樓市咧，就相對上謹慎小心咯。係啊，有陣時心大心細咁樣咧。平時好，大家爭住買嗰陣時，唔好諗啦，即刻買。而家相反地就會諗多咗好多時間咯。咁其實係好嘅，等買家有多啲空間去思考啊，即係睇下邊一個物業係最適合自己嘅，投資又好，自住又好。咁市場上多個選擇咧，都係對於買家係有利嘅。咁其實又唔係咁悲觀嘅喎。我聽講咧，你上個禮拜 work on 一個差唔多500萬嘅新屋咧，其實都有成5個 offer 爭價嘅喎。哦，係啊，其實嗰個獨立屋咧係西區獨立屋啦，咁喺市場上掛牌咗一段時間啦，超過2個月到㗎啦。咁佢一口氣咧就減咗10%啦，大概40-50萬嘅。咁就一個 open house 之後咧就引嚟咗5個 offer。咁最後咧佢哋都揀咗一個條件啦比較好啦，3日就可以落訂嘅價錢，亦都係over 佢哋降價之後嘅叫價嘅 offer 嘅。咁證明市場上邊咧有一班好有實力嘅買家咧，亦都係等緊機會，一啲合適嘅貨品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即刻行動嘅。所以大家最緊要就做足準備啦，留意市場嘅動向，咁就會揾到適合嘅樓盤嘅啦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多咗選擇啦。雖然話個市場比較唔穩定啦，但係有危便有機，換樓好時機喎。係喎，聽緊你最近都係咯 work on 緊有啲換屋嘅客人為主啊，係啊，而家其實就投資者真係少咗，咁樓換樓嘅大屋換細屋啊，或者係 downsize 嘅咧，都會係比較多啲啦。同埋而家咁係呢咁多年嚟，相對係比較靜嘅一個 market，咁可以俾佢哋有多啲時間去準備啦，多啲時間去揀到啱啦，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時機嚟㗎。其實同埋而家利息又將會又講緊又降多一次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又俾人打關稅，所以其實都會即係個樓市會變得再更加 affordable 少少咯。係咯，咁貿易戰嗰個就可能會令到加拿大個政府啦，係啦，救經濟啦，咁會再進一步去減息嘅。咁相信買家嘅成本會進一步降低啦。咁當然唔可以忽略市場上邊一啲不明朗嘅因素啦。係啦，咁但係除咗咁樣，咁我都想知，你覺得有啲咩而家喺個市場上邊係好筍嘅、好抵買嘅嘢？大家最中意聽到呢個字，係啦，主要筍最緊要抵買。咁其實我覺得嘅市場上所謂最筍啦，即係而家選擇比較多嘅、比較優惠嘅，一定會係樓花轉讓。
因為好幾年前啦，早幾年啦，好多投資者買落嚟嘅樓花啦，咁佢哋用project 之後幾年嗰個價格啦，咁好多時嚟到今年啦或者下年啦，真係要成交，咁個利率咧其實相對幾年前都係高企嘅，咁佢哋就算長線投資嘅買落嚟，佢哋都要俾 mortgage 啦，咁嗰個現金流咧其實未必係咁理想嘅，咁同埋咧嗰個增值部分咧就更加可能會出現負增值添，咁我哋咧就在所難免啦，有啲咧就會決定啦放棄嗰個樓花啦，咁就希望喺市場上面轉讓出去嘅，有啲係原價，有啲咧係蝕讓添嘅。尤其即係攞唔到 mortgage 喎，可能即係咁多年㗎，有啲轉咗份工啊，或者冇咗份工啊，咁嘅時候，咁其實佢哋就要蝕讓啦，同埋會有啲劈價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咁大家最緊要咧買二手樓花咧，就係要熟悉嗰個地區，熟悉嗰個 product 同發展商，咁知道自己買啲咩咧，因為咧其實嗰個樓花咧已經個銷售中心啦，或者個銷售團隊咧已經係解散咗啦，咁大家攞唔到啲資訊啦，咁好多都係靠上網，所以大家最緊要做足功課，咁就可以揀到一個啱自己嘅二手樓花單位啦。咁除咗二手樓花之外咧，咁你對而家發展商賣緊嘅現時嘅樓花，你又點睇咧？而家發展商賣緊嘅樓花咧，咁講翻如果要優惠大啲嘅話咧，就係一啲貨尾啦，發展商所謂嘅已經起好或者就嚟起好啦，但係未賣晒嘅。咁依家個 market 佢梗係要加大優惠力度啦。咁我哋亦都有客人啦，係啦，上個月咧成功咧買咗一個已經有新春優惠嘅樓花，但係咧我哋就再成功同發展商爭取多一啲嘅現金折扣嘅。咁相對市場上嘅二手選擇咧，其實咧係好貼近二手市價格或者更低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不妨考慮一啲樓花嘅貨尾咯。如果自住嘅話，好啦，咁我哋講完一啲買賣啦同埋市場上面嘅數據之後咧，我哋其實都會 cover 埋租務市場呢一部分嘅。咁我哋 team 咧 Kelly 咧係 license 嘅 property manager，咁又幫我哋嘅客人咧去管理一啲租務物業嘅。咁 Kelly 聽聞呢排啲租金都回落不少喎，同埋都少咗人揾租盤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其實而家租務市場都係慢咗好多啦，由於呢個新移民嘅政策啦，同埋呢個學生政策啦，咁租金方面咧，比起上年大概跌咗10到15% 啦。比我想象中多好多。係啊，要睇唔同嘅地區啦，尤其係有啲地方有啲新樓落成嘅時候，哇！你一棟樓有400-500個單位，可能有一半都係投資者嚟嘅，咁嘅時候你嘅租金你就會多咗好多選擇啦。咁好多屋主咧就會唔介意，即係都平少少啦，盡快將個單位出租出去咯。咁租客有冇主動要求業主去減租啊？而家咁多選擇。都有啲㗎，咁好似有個就係上年租落嘅喺 Burnaby，咁佢今年時候減息啦，咁佢有時候會要求業主就你點都減啲啦，你個成本低咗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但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有啲幾年前租落嘅咧係反而會加租添嘅，因為佢幾年前租落嘅時候嘅租金咧，相比起而家咧都算係偏平啦。好似疫情前嗰啲租金咁樣啦。哇！嗰啲就真係不得了啦。咁所以咧，咁作為業主嘅你哋咧，要非常之清楚自己嘅單位喺呢個市場嘅定價啦，唔係話好多租客要你減租你就減租，咁係要最緊要即係清楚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想知道個單位依家嘅租值貼唔貼近市價，或者有咩選擇咧，咁都可以揾 Kelly 啦去諮詢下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 cover 到嘅內容咧就七七八八啦，買賣啦、數字分析、數據分析啦，同埋租務咧都講晒啦。咁就差唔多嚟到呢度。等，仲有個最重要嘅未講嘅係就要提大家啦。我哋3月31號就係呢個 BC 省 Speculation Tax 嘅 Declaration Due Day 嚟嘅。咁就記得要申報啦，無論係屋住啦、出租啦、自住啦，都係要申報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政府個 penalty 好貴㗎。係啊，係多謝你提大家咁真係嚟到冇啦嘛，冇嘢補充啦嘛。暫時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都想緊貼呢個市場啦，收到一啲地產嘅詳細報告啊，咁可以咧 subscribe 我哋嘅 email list 啦。我哋每個月咧都會 send 翻啲地產 update 咧俾客人嘅。咁同埋大家可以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嚟緊地產資訊咧，再同大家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